我哋要與國家同心，確保一國兩制行穩致遠。而家係香港由治及興嘅關鍵時刻，你嘅一票就可以改變未來，推動香港向前發展。冇放棄改變嘅機會，促進國際教育樞紐建設，助青年前行，創香港未來。推動政策與國家發展精準對接，以創新科技推動經濟發展，凝聚各界嘅力量，為香港發展共同努力，傳承愛國者力量，積極融入國家發展大局，與國家同心。我哋嘅未來先有希望。香港未來由你我共創。發揮好議會嘅力量，呢個係我嘅承諾。請把握改變嘅機會。12月7號投黎達成一票。我哋已經準備好啦。12月7號，請投黎達成一票。